即係我經常都講啦，就佢哋嘅速度啊，因為年青人如果速度打唔到出嚟咧，從對方打控反控，同對方打戰術嘅話咧，蝕緊啊一定係蝕硬㗎啦。咁啊，反而咧速度就可以恰恰你孝精個移係即係可以動慢啦。搏一搏㗎嘛，即係搏你咧就有即係比較容易出錯，有時李孝精個速度咧比較慢啲。啱開個波咧就唔到界啦，咁啊亦都係將個轉發球權就俾翻黃生。有啲決心啊！見到就辛伯哲同埋呢個柳賢英。嗱，我哋見到柳賢英咧就佢嘅跑動都唔係好快啊，咁但係咧就即係個捕捉個位置咧就真係都幾好啊！呢個年青球手。咁啊，但係我就嫌佢就即係好多時咧就後退咧就多咗啲。嗱，好似呢啲咁嘅波咧就即係上去嗰個時間咧就唔夠快啊，有啲猶豫啊。咁我諗打多幾場波咧。如果佢仲更加夠壓前嘅話咧，就相信佢喺前半場嘅威脅性咧就更加大。嗱，呢個勾對腳就勾得靚啊！呢又出錯波。嗱，好多時年青球員就經常出現啲咁嘅問題啦，就佢分唔係好，即係分唔清楚主被動啊！有陣時一旦發力咧，就下下都發力。我哋剛才李龍大嗰個對抽咧，就其實辛伯哲就係比較被動啊。咁但係就因為快上嚟咧就收唔翻啊，繼續對抽，結果俾阿李龍大咧就鑑生咧就係抽死。哇！呢球波靚，但係即係無論點樣出錯都好啦。都係要快啊，都係要攻，因為呢個係即係作為年青組合唯一嘅一個出路。而家見到佢殺開一條血路㗎啦，5-2領先，都未試過能夠喺呢一場嘅賽事咧能夠領先咁多㗎啦，領先到4分添，6-2嘅。弊啦！呢個波係咪辛伯哲出錯波咧？係啦，咁其實呢球波咧，嗱先睇睇。嗱，逢係你係咁樣出波嘅話咧，就女子球員咧就真係好容易俾對方係攻擊啊！所以打混雙咧，就男子球手每一次出波咧都好緊要，幾時發力啊？幾時擋網？幾時做假動作？幾時挑對角？咁呢啲即係都係有個即係時機。即係唔同嘅環境就做出啲唔同嘅動作。咁啊好在咧，失完嗰一下之後咧就冇打亂咗自己，仍然都有好表現嚇。嗱，呢球殺波落點靚啊！哎呀！嗱，呢個搶啊！真係搶得靚啊！個兜口兜面就喺你面前放翻網前，啱啱你喺度精咧係褪緊頭啊！哇！咁樣好有機會啦，大比分係領前呢，就係第二局嘅前半段啦。嗱，整個速度咧就真係打咗出嚟啊！咁啊，再加上李龍大即係中半場嘅截擊咧，冇剛才第一局咁快。咁所以打起上嚟咧，都係比較即係被動啲啊！好多時就反而年青嘅組合咧，就有機會進攻嘅機會多啲。企錯位，4-9。嗱，上網都係慢少少，但係都捕捉到。哦，呢個有啲幸運。嗱，就千祈冇鬆啊！你手係鬆啲咧，真係俾後生嘅球員咧就個士氣一打上嚟咧就好難打噶啦。唔好睇少呢個10分啊！即係咬實牙關，快啲攞到11。如果唔係咧，都俾對方係追貼咗嘅話啦。後半段你真係未必係 keep 得到贏埋㗎。係
陣間真係老大姐鬆，你又鬆喎。嗱，而家你啦，開始發力啦。李孝晶喺網前又搶一分，嗱，呢個真係完全係經驗啊！就勾完就自己跟進。即係打判斷啊！真係。嗱，呢個防守其實唔錯啊！咁啊，柳賢英嗱喺直線，佢仍然係可以打得咁定嗱，但係新八節咧就跟網咧就跟得唔夠快啊！哦，呢個反抽對角係挑得好靚啊，緊過頭，咁啊亦都令到李龍大啦嗱，哇！真係搏晒老命，咁啊想救個波，結果都係打得出界。咁不過比分呢就係11-7，咁啊有4分嘅領前，幸好嘅咋。咁啊頭先最大嘅分數嘅差距咧去到6分嘅，但係呢個6分嘅差距咧已經收窄咗㗎啦。嗱，整個分數嘅改變咧，就即係主要咧就係年青嘅球手咧，就喺第二局咧個速度係快咗，加強咗前半場嘅截擊，咁啊變咗喺咁嘅情況之下，佢哋進攻嘅機會亦都係多咗。當進攻機會多咗啦，亦意味住咧就藍衫嘅組合咧有多啲嘅失誤，有多啲嘅呢個出錯嘅機會。咁當然呢個可能同佢哋贏咗第一局之後比較鬆啲有關啦。咁啊，相信佢哋應該會加快啦，果然係加快咗啊！但係咧就可惜就出咗界，因為如果繼續係打得咁鬆咁比較慢啲嘅話咧，就相信呢一局應該都有機會係俾到年青嘅球員咧就係返回一局。嗱，真係快咗啊！因為我哋經常都講啦，雙打混雙，尤其是混雙前半場嗰個球員前半場嗰個意識咧，就一定要好強好強。哎呀！呢啲板波自己嘅失。咁啊，阿長叔想問下柳賢英嘅拍咧，嗰個柄底咧聚咗一嚿嘢喺度，其實係咪想改變嗰個球拍個重心咧？咁我諗就即係兩個咩嘅，一個咧就係即係可能即係貪靚啦，咁另外一個咧亦都可能即係想。即係因為有啲人咧就係專登係包嗰個毛巾咧，就包到後邊一大嚿咁樣，就主要目的咧就令到嗰個球板、嗰個球頭咧就係輕啲。因為如果你嗰個平衡點咧就太前嘅話咧，就球拍頭太重嘅話咧，就有啲女子運動員咧就即係覺得個球板太重嘅。咁所以有啲人咧就會將嗰個球板嗰個 grip 嗰個位置咧就後邊包大嚿啲。咁但係即係我見到佢嗰嚿嘢咧，就可能都比較輕啲嘅，又好似係一個裝飾物多啲喎。好啦，拋翻個高波俾你。柳賢星而家就新白節咧喺前邊封網。好啦，咁啊比分方面咧，而家係14，咁啊亦都係個分數咧又拉開咗啊，15-9添啦。嗱，有少少呢個李龍大嘅影子啊，咁啊新白字喺前邊封網，咁啊呢個亦都係男子南韓呢個混雙嘅其中一個特點啊。成個八爪魚啊嘛。係個男仔好多時當有把握嘅時候咧，都會走上去封網嘅。唔睇李孝晶啊，捕捉到可唔可以喺第二局打翻好啲？咁我相信，如果你話第二局鬆到俾埋對手嘅話咧，打決勝局啦，咁啊新白志同埋柳賢英咧，可能真係好似琴日咁啊，越打越順添啊。係，咁啊，似乎李龍大佢哋係真係加強咗前半場呢個意識啊。佢今日喺底線呢，就都有幾多下嘅出界啊！即係會唔會今日用啲波呢係比較快啲呢？因為好多時即係每日呢，就嗰個即係比賽之前呢，嗰個裁判長呢就會係選擇呢，就即係今日嘅用球。咁佢通常點樣選擇呢？就會係揾啲比賽嘅運動員呢，就係試。咁呢個就真係有好有唔好啦。如果你咁啱就揾到一個力量
細啲嘅人去試咧，就可能